啊！係咪就嗰個啊？用八字都可以攞通靈大賽季軍啊！仲有邊個啊？哇！佢啲預測準到爆啊！收聲啊，大家！子平命理，你哋睇過晒㗎啦。睇到屙晒頭喎！呢出名碗嘅嘢都要睇啊！睇唔明啦。哇！師傅，學八字使乜睇古書啊？嚟加我呢個 WhatsApp，聽我呢個八字公開課啦。我一直都好想人教人八字嘅，因為好多人覺得八字咧都冇運行，財運唔好，事唔好，發揮唔到好嘅八字表現啦。你知道自己命盤的話咧，就可以發揮得好好，工作可以表現得好好，財運可以改善得好好。所以我好想開呢個今次八字公開課咧，教識更加多人去知道八字，知道自己八字嘅優點同埋缺點，知己知彼，百戰百勝。